拆禮物嘅時候到啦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全新嘅 G440 拼2025年最新嘅 Driver 3Wood 同埋7號木咧，已經俾我用呢個袋咧孭住咗啦。全新嘅 G440 咧，今次咧我就 order 咗一支咧7號木嘅。咁呢啲7號木我就諗咧，大概可能打200碼到啦。咁啊 launch 得高啲 land 得 soft 啲，配咗支咩 shaft 咧？配咗支 Ventus 嘅 8S， 咁啊同我啲 irons 咧比較吻合。咁啊即管睇下咩效果啦。第一球。都冇乜破綻嘅啦，不過要讚一讚呢個 G440咧，嗰個套真係好鬼靚啊！好，跟住咧試下支3號木，3號木咧都係用翻之前喺 G430我用嘅 shaft 啦，都係 Ventus 嘅 TR6S。今次咧係一支 LST 嚟嘅，正常嚟講應該 low spin 啲，咁不過我而家喺地下打咧分別都不大，咁啊即刻睇下咩效果先。唔算好重，打多下先。7號木易打好多嘅，咁啊呢個亦都係主要原因啦。點解要去整一支7號木？見到明顯個波係低 spin 啲嘅，去到尾段嘅時候個波咧仲係一度 launch 緊，好似有啲破風嘅效果。好啦，嚟到戲肉啦。G440 LST 嘅 driver 個 setting 係9度 neutral， 用咗2025年最新嘅 Ventus。今次咧轉輕咗少少啊，整咗支 5X， 咁希望喺個 top 同個 flex 度咧可以近翻之前我打嘅 6S。launch 得幾好，不過歪咗少少。其實 shaft 都要時間 run in 嘅，我都要嘅。整多嘢先。唔錯，中落嘅聲咧就再啞聲少少實啲嘅。咁啊，陣間落場試下。不過今次呢一套新嘅 wood 啦，其實重點咧係呢支7號木，因為一直以嚟咧其實咧都冇打過7號木嘅，以前有嘅，啱啱turn pro 考緊 trainee 嗰時咧有支7號木嘅，好幫到手。咁但係之後咧懶有型啊嘛，咁啊唔想打7號木。但係而家咧其實都好興打返7號木，咁打多幾下，咁睇下呢個效果如何。撕落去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好多 club face 啦，咁啊都正常嘅，因為咧個 loft 都比較高，用個輕鬆嘅 swing。我諗由於呢支7號木嘅 loft 比較高咧，同以往打 wood 嘅感覺唔同啊，好似咧點打都直嘅。咁直係咪一定好咧？未必嘅。咁啊試下咧，做下啲唔同嘅 shot 啦。而家試下咧打個 high draw。high 就唔係好夠 high 啦 ，draw 就有嘅，嚟多個 high draw 做到嘅，亦都幾輕鬆。我諗相比，譬如如果打支4號鐵、5號鐵，佢嘅高度一定有優勢。draw 嘅幅度亦都係我覺得可以控制。好，而家試下一個 high 飛。high 飛就非常容易打啦。
咁我自己咧喺啲大風嘅場打波，咁所以咧都中意打低波嘅。試下用支7號木打低波先。低波啊，中得比較實，同埋個方向亦都幾好嘅，因為低波就 de-loft 咗支棍啦。咁其實同時間又用翻本身呢支7號木有嘅 loft，咁所以效果都唔錯，應該會經常用呢支棍啦。